嗱，今日咧做一個豉汁蒸雞翼啊！咁咧，尋日咧做咗一個豉汁蒸排骨咧，反應都好熱烈啊！今日咧就整雞翼，首先咧就啲雞翼要解凍先啦，嗱，用呢一隻咧就係波蘭嘅雞翼嚟嘅，無激素㗎。好啦，數下先。跟住咧啲雞翼咧就解凍先，揾啲水解凍先。好啦，啲雞翼咧啤緊水嘅時間咧，就整定啲醃料先。咁咧蒜蓉咧，我就通常都係切定佢，一次過切晒佢嘅，就擺喺個雪櫃度嘅，揾個不鏽鋼兜裝起佢。跟住呢度咧仲有啲係，呢啲係指天椒啊！同埋豆豉，豆豉咧就一定係呢一隻噶啦。咁咧豆豉咧我哋要洗啊，所以咧就整落呢個兜度。同埋呢啲辣椒咧都要洗嘅，我哋落3隻辣椒啊，梗係唔係咁樣啦，剪咗佢先。咁咧清洗下佢先。好啦，豆豉辣椒咧就已經係清洗過噶啦。咁你而家咧就整落呢個碗度。跟住咧再拿一紮蒜蓉。好啦，我哋喺呢度咧就滾少少油，探下佢有幾熱啊！哇，200度噶咯已經。嗱，即係啲油咧已經係滾咗噶啦喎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啲滾嘅油咧倒落呢兜嘢度。咁咧成件事咧就係美好噶。咁咧炸一炸之後咧，呢一兜嘢咧就即刻係升華咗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埋其他嘅醃料落去。咁咧我哋咧就會落呢個生抽啦、蠔油啦同埋糖嘅。蠔油。咁咧就將佢撈勻啦。哇！呢兜嘢依家都好香啊，因為咧啲蒜啊、辣椒啊同埋豆豉咧
都俾啲油咧炸過。情形咧就等於你蒸好條魚咧，喺上面蘸啲油咧係一樣。嗱，呢啲就靠得住啦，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等啲雞翼咧解咗凍，洗乾淨佢之後咧就可以撈呢啲醃料噶啦。嗱，啲雞翼咧已經解凍咗以後咧，跟住點咧？嗱，呢度有啲蝦，呢個唔關事嘅。一陣咧整呢個早餐咧就呢個蝦炒蛋，就整呢個出前一丁嘅，擺埋一邊先。好啦，啲雞翼咧就已經係解咗凍，並且係洗乾淨咗噶啦。你喺出邊食嘅時候，你睇下佢會唔會同你洗乾淨啊？啊！跟住咧呢度咧就揦紮生粉落去，揾紮生粉。咁咧頭先嗰啲醃料咧，我都係想再加啲麻油落去啊，加少少麻油落去啦。好啦，跟住嚟講咧，首先咧就揾啲粉咧撈一撈啲雞翼先。喂，你話喂有啲水喎，關你咩事啊？咁咧揾啲粉撈啊，啲雞翼咧，啲雞翼咧就滑啲啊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倒埋啲醬料落去，因為咧擺咗咁耐咧，頭先嗰啲油咧炸落去嗰啲咧已經係凍咗噶啦，你就唔好熱嘅時候撈雞翼咯，一定醃料一定係要係唔可以係熱嘅，少少微暖咧都可以。咁呢個咧就係今晚嘅餸啊，其中一個餸啦。蒜蓉豉汁蒸呢個雞翼啊，好啦，跟住咧就擺喺雪櫃度醃下佢啊。